好，嚟到25年第10題目 A33嘅位置啦。咁咧呢個就係 refer to photograph below 啦。咁你見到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嗰啲正負 graph 啦，就係講緊咩越大嗰啲 graph 啦。咁呢啲 graph 咧最重要就係你唔好撈亂正負啦，就係你唔好無端端正嘅時候就變咗負。即係你啦，我自己一個方法咧就係口入邊你要口噏嘅，就係你要噏得出就係 distance from the river source 係越大嘅話咧，咁 y 就係向下啦，即係 y 就越細，即係呢個越大 A 越大咧 Y 就會越細啦。咁你要知道咧就係嗰個關係非常之重要，咁你一定要噏得出啦。咁咧佢就而家問緊你邊個係一個 possible labels for the y-axis in the graph 啦。咁佢就問緊你咧，如果 distance from the river source 越遠，距離越遠嘅話咧，咩會跌啦？咁第一樣嘢 gradients 啊 ，gradients 你要知道咧係 upper course 係最 steep 噶嘛，咁所以變相咧喺 upper to lower 嘅情況之下咧 gradient 應該會下降，所以咧1號係啱嘅。2號啦 discharge 嗱 discharge 要知道咧，其實 discharge 本身咧應該係 increases downstream 嘅 ，OK 佢應該係咧越落嘅話就會越大嘅，咁所以變相佢應該係越落應該會升，所以咧就並不是跌，所以2號係錯。3號啦佢係 bed node roughness 啊，咁你要知道喺 upper course 咧係未有 attrition 呢個 process 嘅。而當你不斷落去嘅時候，你有 attrition 嘅時候咧，咁佢正常咧應該會越嚟越 round 嘅 ，OK 應該會越嚟越比較 round 嘅，因為佢不斷去磨石之間不斷去磨嘅時候咧，佢就應該會 round 咗，所以咧變相佢應該係會 decrease 嘅，所以咧變相3號亦都係正確，所以咧答案就係13，答案就係 B boy 啦。